Hello，我係嘉嘉，歡迎收睇我哋約一置業頻道啊！今期影片同各位街坊嚟到咗我哋萬達隔離嘅鼎湖融創府，新收咗一套91方左右嘅3房1衛，佢係清水樓交付嘅。咁呢個單位呢，仲可以睇到我哋少少咁多嘅山景。咁然後佢距離我哋萬達廣場呢，大概都係5分鐘左右嘅車程啊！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上去睇睇呢個單位。咁我哋而家上到咗單位。首先呢，就睇返我哋主陽台景觀嘅視野先，非常之開闊，仲可以睇到我哋嘅山景嘅。咁我哋主陽台呢，大概係有6米嘅長度嘅。咁呢個位置呢，佢就係直通返我哋嘅客房嘅。咁可以喺呢個位置，我哋做晾衣區，咁樣呢就好完美咁解決咗我哋客廳正對出嚟個陽台睇到晾曬衣物嘅尷尬小問題啦。咁我哋而家翻入嚟睇翻我哋嘅單位先。咁我哋嘅單位呢，就係清水樓交付嘅，大概係91方嘅3房。雖然係清水樓，但係而家都睇到採光係非常之充足嘅。睇翻我哋嘅客廳啦，咁我哋嘅客廳開間大概係3.2米左右嘅，餐客一體。咁我如果係呢個位置嘅話呢，正常嚟講嘅話呢，因為佢呢邊留咗個空調位俾我哋嘅。咁正常嚟講嘅話呢，呢度就會裝翻空調啦，呢度就會擺翻張我哋嘅3人沙發，簡單咁搭配翻我哋嘅地櫃同埋電視櫃啦。如果有改動嘅話呢，亦都可以將佢調翻轉。調翻轉嘅話呢，就喺呢個位置望翻出嚟呢，就可以睇到翻我哋少少咁多嘅山景嘅。咁過嚟睇翻我哋飯廳呢個位置啦。咁我哋飯廳呢個位置呢，就因為佢係91方。方數喺度呢，就係有少少窄嘅，但係都唔影響我哋放一張6到8人嘅圓台，都係夠位嘅。咁再睇翻我哋嘅入戶門，我哋入戶門嘅位置呢，就係發展商交標嘅實木門同埋我哋嘅智能密碼鎖。咁右手邊呢度呢，就係我哋個廚房啦。廚房呢，就係7字形嘅廚房，有個採光窗，唔暗。但係呢就細咗少少啦。如果有街坊想改造開放式廚房嘅話呢，呢埲牆係可以打拆嘅。呢埲牆可以打拆，跟住延伸翻出嚟做翻個中島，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同樣啦，喺呢邊呢個位置嘅話呢，佢係預留咗位置，我哋可以做一個一體到頂嘅鞋櫃，一直可以延伸到呢個位置，餐廳呢個位置就鞋櫃加餐邊櫃或者係展示櫃都 OK 嘅啦，有晒我哋嘅儲物空間嘅。咁我哋而家再睇埋我哋房間嘅格局。咁首先睇翻我哋第一間客房啦，呢間客房呢，就係啱先我同大家講嗰間直通我哋嘅主陽台嘅。咁喺呢個位置睇到，如果佢大概嘅話呢，得12個方左右。如果我哋2間房夠用嘅話呢，呢間房可以改造多功能室或者係茶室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翻過去再睇翻我哋嘅衞生間。咁我哋個衞生間呢，就係帶咗一個採光窗嘅，唔係黑廁，大概有3到4個方左右，可以簡單咁做我哋嘅乾濕分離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再睇翻第2間客房啦。咁我哋呢個客房呢，係最細嗰個客房嚟嘅。咁其實呢，雖然佢細，但係我哋可以利用埋飄窗做榻榻米，延伸出去嘅話呢，下邊榻榻米可以做我哋嘅儲物空間，亦都可以更好咁利用我哋嘅空間實用性。咁樣嘅話呢，呢個空間呢就唔會話太窄，亦都唔會話太局促。咁我哋翻過去再睇翻我哋最後一個房間。咁我哋呢個房間呢，係我哋3間房間之中最大嗰間㗎啦，可以攞嚟做我哋主人嘅休息區。喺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其實可以係放一張1.8米嘅雙人床，同樣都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咁簡單咁喺呢個位置做翻一個一體到頂衣櫃啊，或者喺呢個位置再做多一個櫃，都係冇問題嘅。咁最後再同大家總結一下呢個單位嘅情況。今日呢個單位係我哋鼎湖融創府3房1衛清水樓交付嘅，仲可以睇到我哋嘅山景。咁雖然佢係細咗少少，得一個衛生間，但係勝在佢價錢搭夠啊！業主報價一口價308000蚊就有交易啦。如果你手頭上握住有30零個，又想返嚟肇慶置業嘅話呢，呢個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如果有街坊想持續關注肇慶樓市，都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樣有街坊想放租或者放售，都可以隨時聯繫我哋㗎。今期節目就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忙碌咗大半世，想揾個地方安心養老，但係買樓手續多，裝修又麻煩。放心，約一幫你搞掂，專精客戶需求，流程透明，由你話事，打造專屬夢想之家，鎖匙全包，屋企交俾我哋睇住。
專業團隊幫你把關，無後顧之憂。住得有問題，隨時揾我哋。灣區活動、政策福利、生活貼士，第一時間話你知。約一站式安家好易事，由揾樓、裝修到安頓，我哋陪你一步到位。